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isy，歡迎你哋翻嚟我嘅頻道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我第3週用 Motor 呢一個儀器去鍛鍊 Pilates rollover 呢個 exercise。你可以睇到，有少少失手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做鍛鍊，去繼續練習。最緊要係唔好放棄，要持續落去。記住，唔係完全要完美，最緊要係有持續性，咁就會有進步㗎。除咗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之外咧，亦都想分享一下其他可以做嘅動作啦。我自己就好中意鍛鍊我嗰個hip 嘅 muscles，即係嗰個髖骨嚇屁股嗰個肌肉。咁你可以企喺度做啦。其實喺好多 gym 你都可以見到有一啲 cable 呢一個儀器。咁亦都可以係跪喺度做。咁如果你跪喺度做咧，有個好處就係亦都可以練埋大髀後面呢一嚿肌肉叫做 hamstring。希望下個禮拜再翻嚟我呢個頻道。拜拜。